各位觀眾，依家呢就係何思朗嘅男子佩劍決賽啊！香港鬥山東，睇下點啊！山東隊其實佢哋幾個咧打法唔可以話好似，咁但係都係同一個派系，因為始終係同一個教練教出嚟嘅。咁魏振豪玩多啲就係時機嘢啦，咁就好少話同你硬碰硬咁樣。咁就睇下好睇明嘅。係啦。咁所以就睇下何思朗會點樣應付魏振豪啦。咁而家介紹緊係裁判啦，咁頭先都提過啦，何思朗咧喺8強嘅時候咧，曾經都贏過一位山東嘅劍手咧，就係徐浩君啊，不過嗰場其實都緊要嘅，因為都險㗎，贏15-13。係啊。咁就徐浩君其實都係啦，佢實力係好強嘅，喺山東不嬲都係屬於一個大高嘅角色。係。咁希望何思朗贏完徐浩君之後，可以打啲強心針，咁再打山東嘅成員嘅時候，可以信心大增啦。好。金牌賽喎，加油何思朗！加油何思朗！加油！佢係綠色㗎，佢屬於。有進攻權啦，刺嘅部分咧就係腰部以上㗎，面罩、手臂等等都可以得分啊。冇錯。我見到何思朗都非常之集中啦。何思朗準備比賽啦，各位觀眾，望實呢兩位選手啊！一齊期待下香港可唔可以攞第5金？加油加油何思朗，加油！各位嘅觀眾一齊為何思朗加油打氣啦！加油何思朗！一共呢就2場嘅，開始。喂，爭啲，哦！頭先係唔緊要，攞咗1分唔緊要。加油何思朗，加油！哎呀，唔緊要。落後嘅戰術咧，其實佢係由頭用到尾㗎啦，即係佢由今朝小組賽開始打到而家都係好依靠呢一個落後嘅戰術，咁可能咧對手已經準備好有所防備。係啦，咁所以咧。頭先係做咩事啊？頭先佢哋兩個係。咁睇下何思朗會唔會轉一轉佢嘅戰術啦？即係香港隊攞到黃牌嘅。哦，香港先嘅。等先，點解我冇攞分嘅？咁奇怪，3-0。佩劍。但係呢個方向係啱嘅。加油何思朗！加油何思朗！哎呀！魏振豪出嚟，但係入得太深啦，佢咁所以就拉唔開。嗱，但係雖然而家落後緊4-0啦，但係其實都唔使擔心住嘅，因為佩劍咧好快就可以追翻上嚟㗎啦。哦！頭先嗰個。咁睇嚟思朗仲未入到局啊！見到佢。Oh no！有少少猶豫，咁希望佢可以快啲。希望何思朗可以揾下節奏啊！都係落後緊1分冇攞到啊！何思朗，不過唔緊要，何思朗加油！何思朗加油！好似係仲未有分，臨尾又係俾佢唔係嘛？戰術成功。頭先 replay。但係呢個就我覺得都唔可以算係思朗嘅失誤啦，只係對手呢一劍真係發揮得幾好，因為去到最後呢一個時候都仲可以接到一個防守攔擊。加油何思朗！加油何思朗！加油何思朗！都啱啦，有時就係會咁樣，都冇辦法。加油何思朗！可以快啲調整到啦。係。
哎呀！哎，唔係喎，香港攞1分喎！哇，何思朗終於攞1分啦，太好啦！只要揾到個方向咧，要追翻上去真係唔係一件難事嚟。希望你之後都可以揾翻節奏感，揾翻個手感。有少少失誤。哎呀！已經俾人睇穿咗，打魏振豪呢一類型嘅劍手咧係好難做到。哎呀，有啲可惜。1-7，暫時係。可能去簡單上前進攻會好啲。哦！就係咁樣進攻啦。冇啊！配劍咧，有時等太多都未必係件好事。你前面成日想等一個時機出嚟，但係就俾對手捉到。而家簡單兩步攻入去咧，咁就效果係好好。裁判好似喺睇緊 V， 睇緊頭先嗰個嘢。咁裁判而家睇錄像啦，咁就睇下有冇防到啦，都係。加油何思朗！加油何思朗！加油何思朗！追翻啲分啊！係啊，裁判話何思朗衝咗進攻冇啊。冇辦法啦。雖然戰術成功，但係成嗰下就都睇下佢可唔可以追翻啊！我覺得佢都有啲辛苦啊，要連追7分先可以平板。尤其是係配劍嘅運動員，其實要好適應呢啲嘢。明明自己嘅組織嘅執行係好好，但係有裁判因素啦，有對手嘅因素，係冇錯。要及時調整下心情。嗱，咁但係都係嗰句啦，雖然而家落後緊8-1，咁但係比賽都係未完結嘅，配劍要追翻上嚟都唔係話太難，咁所以我哋繼續相信何思朗。我哋一定會相信何思朗嘅，係咪啊各位觀眾？係嘅話，一人留言打句加油何思朗，好冇？咁比數暫時係8-1落後緊嘅何思朗。頭先嗰個咁而家兩個球員都打咗劍對攻啦，係啦。加油何思朗！頭先係咪同時揮劍啊？頭先我個畫面好似見到係同時揮劍。睇下裁判點講啊！陣間。見到呢一劍思朗個取態就係簡單直接上前一步攻步，唔好觀察咁多。係。咁裁判係比較同時嘅。係啦，呢個有喎 ，OK。希望何思朗可以揾到佢嘅方向感，可以連追7分。我老實講，其實上次2024年巴黎奧運張家朗都係咁樣嘅，就係佢係都係咁連追。頭先咩事？頭先佢有啲執着，判個山東有1分9，香港仍然都係輸2-9喎。Oh no！不過我哋都係相信何思朗追得翻嘅，係咪啊各位觀眾？哦，進攻有效 ，OK 就係咁啦，就係咁何思朗，你做得到嘅。好啦，繼續。何思朗你得嘅，加油！喂，失敗，可以，我就知你得㗎，就係咁樣一分一分慢慢追啊！睇下你可唔可以反超？加油！加油，何思朗，加油！我山東又攞1分。何思朗，你要相信你自己係做得到嘅，係有實力做得到嘅，加油！何思朗，加油！Oh no！ 我哋仍然相信何思朗嘅，你就算攞唔到金牌，攞個銀牌都唔錯嘅。
有冇改變？維持原判。頭先係咩事啊？頭先我冇講咩？維持原判。喂，睇住！哦，好嘢！佢接到第一下打失敗咗，第一下失敗，但第二下就成功咗啊！第二下成功打到佢啊！有啲緊張，可能俾人放咗兩件，佢都有啲驚。哇！哦 no！仍然攞7分啊！佢仲可唔可以追呢？我哋都係相信何思朗嘅，係咪啊？各位觀眾？咁而家除低面罩啦，再重整下自己嘅思緒，仲有得追嘅。加油，何思朗！加油，何思朗！加油！哦！思朗起到難過對手啦，即係雖然而家睇落去好似出手先咁，但係咧，其實佢而家呢一個動作係一個好快嘅反攻，對手就已經進攻攻咗入嚟啦。哦，加油，何思朗！我哋都係相信你得嘅。哦，好嘢！嗱，咪攞到分咯！你得嘅，何思朗，你俾啲信心自己，唔好過分緊張，你得嘅。哦！耶！嚇，咪連追分咯！都話你掂㗎啦，何思朗，你得嘅。哎呀！加油，何思朗！除非你可以連追8分嘅話，我一定會好好咁樣去 like 你啊！你真係好勁啊！如果你可以連追8分，直接追到15分，贏。因為一開始自己心裏面嘅戰術俾對方破咗，之後少少不知所措。哦，可惜。最終係山東嘅魏振浩攞咗金牌，香港呢嗰個何思豪就攞咗銀牌。不過唔緊要，何思朗你都係好優秀㗎，你入到決賽攞到銀牌，我覺得你都係好勁嘅，係咪啊各位？